咁今日咧又再同大家嚟到旺角嘅 The Watch Shop。咁慢慢咧，我哋 Watch Catalog 標科咧已經成為咗佢哋嘅一個長期合作嘅 partner 咁樣啦。因為之前拍過嘅一啲片呢，都幫佢哋帶動咗唔少嘅人流。咁再次多謝各界嘅標迷支持。今日又有一個新進嘅牌子，仲要係一個香港本地牌子。你可能會問香港牌子有咩特別呢？之前都聽過好多集。今次呢個牌子呢，就係向難度挑戰啊！一出呢，就推出一個複雜功能嘅 Jumping Hour， 更加係一個順跳嘅 Jumping Hour。呢個牌子呢，就叫做 Ledger Alpha 嘅，根據個創辦人嘅讀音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哋Watch Catalog 標科嘅話呢，我暫時都仲係一人隊伍去製作嘅，以廣東話去介紹唔同有趣嘅手錶，不分平貴啊，只要好玩就會介紹，唔好玩嘅幾貴都唔會介紹啊！希望得到大家嘅支持，等呢個 channel 繼續可以行得更加之遠啦。咁講翻今日嘅牌子之前，亦都不如好快咁講一講翻 Jumping Hour 嘅一啲歷史啊！咁時間就翻去1883年啊，當時仲係一個陀錶嘅時代啊，有一位奧地利嘅仁兄啊，叫做 Joseph Pellweber 啦，唔知有冇讀錯 Pellweber 咁樣咯。就有一顆好奇嘅心，將用咗幾百年嘅兩支針轉變成一個轉盤去顯示一個時間。嗱，當時嘅呢一個形態呢，基本上同今時今日嘅 Jumping Hour 呢都大同小異啊。所以呢位仁兄呢都幾犀利，名留青史啊。咁不過以前呢就陀錶 size 呢就唔會太過細，最後人類呢都用咗超過半個世紀，喺1950年打後呢開始慢慢可以出現喺手錶Jumping Hour 啦，所以咧大家會見到60-70年代嗰啲錶殼咧特別多呢個 Jumping Hour 嘅。咁至於大家會問佢係咪一個 complication， 係咪一個複雜功能呢？當然係啦 ，Jumping Hour 絕對係一個 complication 嘅一員啊。嗱，雖然 complication 呢個定義咧就好闊嘅，不過作為錶迷嘅我哋咧都普遍認為 Jumping Hour 係 complication 嘅，最緊要大家開心啫。其實我自己之前呢，就有一次經驗都爭啲買一隻 Jumping Hour 嘅。咁之前 Covid 嘅期間呢，就喺澳門嗰度咧有一間錶鋪，佢就有一隻 Always 嘅，咁係畫面嘅呢一隻啦，做緊4折添。印象個定價好似28,000蚊左右啦。咁當然係通用機芯啦，折咗印記憶中係16,000蚊到。以瑞士錶嚟講呢，就真係唔係貴嘅。咁每次經過呢間錶鋪呢，都好心動，想平平地玩一隻 Jumping Hour。咁最後都諗咗好耐，最後都冇咗下文，而嗰間鋪都執埋笠啦，想買都買唔翻啦。咁至於今日呢，竟然有一個新進嘅香港牌子去做 Jumping Hour， 即時令到我眼前一亮。香港呢真係幾多人才嘅，非常之感動。呢個牌子頭先都講過啦，叫做 Ledger Alpha 咁樣啦，因為創辦人呢就叫做 Ledger Law 嘅。佢本身係一個香港資深嘅設計師啦，累積咗都有近20年嘅產品設計嘅經驗，亦都曾經為多個嘅品牌啦設計一啲聯成嘅聯名嘅手錶啦，並多次喺香港、中國、日本等地嘅一啲鐘錶設計比賽中咧獲獎嘅。至於呢個牌子名嗰個意思呢，就其實係意思係 Ledger Artistic Fusion of Art and Harmony 咁嘅意思嘅。個牌子就主張將藝術art 啦，同埋和諧 harmony 咧融入咗落呢個時錶嘅手錶嘅設計入邊啦。咁呢個牌子名我覺得就還好啦。個 logo 亦都用咗我哋做設計成日都會用嘅一個詞彙 serif 嘅一個 typeface。咁即係我哋俗稱嘅所謂嘅有腳字啦。嗱，其實咧客觀地咧有腳字咧係一定係 elegant 一啲嘅。所以你見到嗰啲名貴最名貴嗰啲牌子咧，基本上佢哋嘅 logo 咧都係有腳字嘅。呢個係冇得主觀噶啦。嗱，未睇手錶之前呢，其實呢個 logo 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加分嘅位啦。咁講翻今日嘅主角叫做 Momentus 咁樣嘅呢個名，呢個型號叫做 Momentus 呢個系列啦。整體呢個錶盤嗰個佈局呢，絕對有貴氣手錶嘅一啲味道。嗱，唔係一啲常見嘅佈局，個秒針呢就放咗喺中間。分針咧就用一個轉盤去顯示，下邊有一個三角嘅紅色三角啦，指住嗰個位咧就係分針啦。個小時咧反而放咗6點鐘嘅位置，
以 jumping hour 嚟講呢，確實係比較少見。咁啊，市面上大部分嘅 jumping hour 嘅錶呢，其實多數佢都係得個分針嘅啫。咁啊，好少有埋秒針嘅。大部分啦，即係當然有啲都有啦，但係大部分都係冇秒針嘅。如果大家留意翻，咁啊，搞到呢，其實戴嗰個人呢就好容易誤以為嗰個機芯咧係停止運作咗嘅。如果你戴 jumping hour 嘅錶嘅話咧，咁但係 Momentus 嘅話咧就保留翻中間呢個流動嘅秒針啦。咁大家享受呢個 jumping hour 之餘咧，亦都可以感受到呢個機械手錶嘅呢個持續嘅流動呢個感覺啦。然後咧，錶盤有一個 CNC 好精密嘅雕刻而成嘅呢個日內瓦波紋啦，作為一個點綴。咁喺唔同嘅光線之下咧，就折射翻呢個金屬嘅一啲立體感咧。嗱，有啲類似 high end 牌子嘅嗰啲 Grosset 嘅嗰啲質感嘅，咁當然類似啦。咁以 Michael Brand 嚟講咧，我諗都係一個幾難得嘅工藝水準嘅。嗱，整體呢個錶盤嘅感覺咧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好。咁啱啱以上講嘅咧就係第二個加分位啦。第三個加分位咧，大部分嘅 jumping hour 咧都係密封嘅，好似好驚你睇穿咗裏邊嘅一啲結構咁。咁但係呢隻咧，你見到兩邊咧就打開咗嘅，令到呢個錶盤咧就一啲都唔單調啦。設計上又可以做到一個 symmetric 左右對稱嘅。咁對我呢啲設計師嚟講都真係幾受落嘅。咁真係幾唔錯嘅。更加睇上去咧，其實真係好有貴錶嘅一個格調。嗱，真係唔係主觀㗎。嗱，無論呢個錶面嗰個元素嘅佈局咧，定係呢個錶殼呢個殼身嘅一啲線條嘅設計呢，創辦人設計師都係好嚴格咁跟隨咗黃金比例1.618嘅呢個構圖原則嘅。咁呼應翻牌子啱啱所提及過嘅一啲哲學咧，Fusion of Art and Harmony 呢，其實就係一個咁嘅意思啦，和諧同埋一個比例嘅美學咁樣咯。咁最後一個加分位就係咧佢個夜光，一個咁斯文嘅款呢，我起初以為佢冇夜光添，點知道個夜光原來咁有驚喜。首先係分鐘嗰個盤呢，就有一個夜光，然後個小時呢，亦都係一個三文治式嘅一個設計，咁只係顯示翻當時嗰個時間先至有夜光嘅。咁設計上呢，就真係幾有心思嘅，呢方面冇白費到，個效果我覺得係幾好。呢隻錶嗰個錶頸呢，其實就41mm。厚度咧就13mm，而顏色方面咧，其實佢本身有6款嘅，咁有其中5款咧就係鋼材嘅一個材質啦，分別有黑啦、紅、藍、綠，另外仲有三文魚色咧就咁啱，可惜賣咗啦，所以就冇得睇啦。而家呢一刻就，而唔同嘅顏色咧，佢真係嗰零件都唔一樣嘅，例如嗰個分鐘嗰個盤啦、小時嗰個盤啦，以及錶帶嘅顏色咧。對 Michael Brand 嚟講咧，真係誠意十足噶啦，因為都係 back to 翻 MOQ 嗰個問題啦。嗱，錶帶呢一刻咧就係一個鱷魚紋嘅一個牛皮，根據牌子嘅講法咧，之後仲會有一個鱷魚皮嘅選擇添嘅。咁另外一款咧就係 PVD 啦，你又中意邊一個顏色呢？我自己咧其實就最中意黑色銀色呢一個色嘅，非常之好睇。因為我一直都覺得咧咁樣嘅配色咧最襟睇噶啦，永遠咧都唔覺得 out 嘅。機芯方面咧，我諗大家一定非常之好奇。嗱 ，Michael Brand 冇可能係一個自家機芯啦。咁雖然咧佢係一個 Miyota 9039作為一個 base， 但係加入咗一個信跳 Jumping Hour 嘅呢個 module 啦，呢個模組啦。咁呢個模組咧個來歷咧一啲都唔簡單嘅，就唔係一個普通通用咁去改裝嘅，而係咧曾經榮獲咗 GPHG 提名嘅一個鐘錶界前輩去指導設計嘅，並喺自己嘅一個工廠生產完成嘅，所以屬於一個真正嘅自主開發，而唔係市面上現成嘅一啲模組嘅。所以呢一部分呢，我諗都覺得幾重要，所以亦都將呢段文字呢打咗出嚟，等大家可以慢慢睇嘅。咁而 Momentus 採用嘅亦都係一個 instant 嘅 Jumping Hour 順跳嘅一個結構。嗱，早期嘅跳時咧 Jumping Hour 嘅技術咧屬於 Progressive Jump 同埋一個 Semi Instantaneous 嘅 Jump 啦，即係拖跳啦。意思即係話咧喺大約喺57分30秒咧，佢就開始慢慢已經喐緊㗎啦，嗰個 jumping 去到整點嘅時候咧，即係12點整啦，咁先至會完成呢個跳動。咁相比之下咧，你會見到 Momentus 嘅呢個真正可以做到咧12點鐘瞬間嘅一個跳動，非常之爽快。喺技術上咧，需要好高強度嘅一啲儲能啦，同埋一個釋放嘅一個結構，即係類似一啲彈弓咁樣咯。個製作嘅難度咧一啲都唔簡單嘅。
所以你見到呢個順跳呢，就真係幾順嘅。你買咗之後呢，我諗你都不禁咁樣呢，會經常喺度轉佢添。咁當然價錢都係一個大家好關心噶啦。嗱，慢慢同大家計一計先。啱啱提到咗嗰個 module 呢，就自主研發嘅一個費用，有一個非常之高質嘅順跳 instant jumping hour 機制啦。整隻錶呢，其實嗰個亦都有一個好高質高格調嘅味道。咁多工藝嘅錶盤呢，個定價呢，你問我覺得係合理嘅，介乎喺1萬蚊啦，港幣1萬蚊啦，去到11000蚊左右。但係相比起瑞士嘅牌子呢，已經平咗一大截噶啦。咁當係支持一下香港嘅牌子啦，有一個貴氣嘅味道，我諗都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有時候戴錶呢，最開心莫過於有時候人哋話你隻錶喂好靚好靚喎，係咪好貴㗎？我覺得呢一款呢，都或多或少做到呢一個嘅效果嘅。嗱，本身咧每一隻咧其實佢都唔係好多貨源嘅，好似頭先嗰隻三文魚啦都已經賣咗啦。咁所以有興趣嘅咧，記得盡快嚟到 The Watch Shop 呢度睇下實物，試下上手啦。咁就錶就介紹完啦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介紹啊。就算呢一款係咪啱大家口味都好，都不得不慶幸我哋身處喺香港澳門嘅我哋啦，有好多好有趣嘅 micro brand，對手錶有熱誠嘅一啲創業家啦，或者一啲唔少去專門賣一啲特別牌子嘅錶鋪啦，佢哋賣嘅牌子呢，都係一啲好特別嘅牌子啦。經過旺角呢，絕對都可以上嚟睇睇，感受一下店主 Jason 為大家挑選嘅牌子，大家都係一齊為緊鐘錶界推動緊呢個文化，所以咧要大家大力咁去支持，包括我哋呢類以廣東話為主嘅 channel， 記得 like 翻呢條片啦，訂閱同埋分享。下一集我哋再次為大家介紹有趣得意嘅手錶牌子，拜拜啦！